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陳老師。今日呢，陳老師就想同各位小朋友呢分享關於家庭嘅遊戲同埋小故事喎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原來各位小朋友都準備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我的家人，你哋好啊！我個名叫小美，今日呢，想同大家介紹我嘅大家庭。我嘅大家庭有好多家人㗎，呢個係我嘅爸爸，呢個係我嘅媽媽，呢個係我嘅姐姐，呢個係我嘅弟弟，呢個係我嘅爺爺，呢個係我嘅嫲嫲。我哋成家人呢都會出去玩㗎，同家人一齊玩真係好開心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頭先聽完小美分享佢嘅大家庭之後，又知唔知你哋嘅家庭有幾多位家庭成員呢？原來呢，小女孩小詩都想同各位小朋友呢分享佢嘅家庭成員。我哋一齊嚟數下佢有幾多位家人啦。原來呀，小詩呢總共有1位、2位、3位、4位、5位、6位，同埋小詩自己7位嘅家庭成員喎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1位家庭成員係邊個啦。噔噔噔噔。咦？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佢係小詩嘅邊個啊？冇錯啊，佢就係小詩嘅媽媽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2位家庭成員係邊個啦。噔噔噔噔。咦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估唔估到佢係小詩嘅邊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就係小詩嘅爸爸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3位家庭成員係邊個啦。噔噔噔噔。咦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又知唔知道佢係小詩嘅邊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就係小詩嘅姐姐。姐姐呢，成日都會同小詩一齊玩㗎。我哋一齊睇下第4位家庭成員啦。噔噔噔。咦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估唔估到佢係小詩嘅邊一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就係小詩嘅弟弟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5位家庭成員係邊個？噔噔噔噔。你哋又知唔知道佢係小詩嘅邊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就係小詩嘅爺爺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6位，最後一位家庭成員係邊個啦？噔噔噔噔。你哋又知唔知道佢係小詩嘅邊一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就係小詩嘅媽媽。最後，我哋一齊嚟同爸爸媽媽唱一首關於家人嘅歌啦，《我的家》。
朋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